第36題嗱，都係好煩，同埋呢題好陰濕嘅，見唔見到佢 must be true 啊？must be true 咧，好大機會暗示咧，即係多於一個 case 嘅，我哋要考慮晒啲 case 嘅。咁我哋成日望一望條題目先，佢講明係個 GS 㗎啦。GS 咧，你首先都要記得 P_n_A_r 嘅 n 減一次方啦 ，S_n 係 a 乘 r 嘅 n 次方減一 over r 減一 ，S 無限咧 a over 一減 r。OK， 咁啊，首先佢俾咗 A3係21，即係 a 乘 r 嘅3減一次方，二次方係21。A7 咧，即係 a 乘 r 嘅6次方係189。咁然之後咧，你就會發現下邊呢個咧，其實你抽個 r 4次方出嚟啦，就會剩翻 a 乘 r 嘅 square 啦。咁點解我哋要抽 r 4次啊？因為可以用翻個21入去嘛。189除21係9，然之後再開方4次，咁你就會計到咧 r 係呢個難數咧，其實係開方3嚟嘅。咁但係問題係咧，因為個次方係4次啊，所以其實 r 係可以有兩個可能性嘅。而題目都即係 must be true，其實一定係多過一個 case 嘅。咁所以你要兩個 case 都考慮晒嘅其實。咁啊，當 r 係開方3嘅時候，我哋代翻上去 a 乘 r 嘅 square 等於21，你會計到 a 係7嘅。當 r 係負開方3咧，因為 r square 都會變正嘅，所以其實咧亦都會計到 a 係等於7嘅。所以個 first term 一定係7嘅。OK， 如果 common ratio 可以正可以負。第一個 statement 佢話俾你聽個 common ratio 係細過1嘅。OK， 佢唔一定啱嘅喎，可以大過1，可以細過1嘅喎。第二個啦，佢話有啲項咧會係 irrational number 嘅。OK， 咁啊 irrational number 即係解決唔到份數啦。咁其實你望到啊，因為咧個 common ratio 其實係 irrational number 嚟嘅。咁例如你就咁好簡單計第二項啦。咁第二項可以係7乘開方3啦，或者7乘負開方3。咁其實兩個都係 irrational number 嚟嘅，即係所以喺兩個 case 都有啲項係 irrational number 嘅，係啦。第三個嘞喎，你再睇下啱唔啱嘞喎。咁啊，首99項之和係大過呢個數，咁啊真係背呢條公式代翻9啊9嘅啫。不過兩個 case 都要計晒啊。OK， 第一個 case 就係7乘翻開方3嘅9啊9次方減1 over 開方3減1。咁啊撳計數機嘞喎，開方3乘9啊9次方減1。乘翻7除翻開方3再減1，你會計到係等於3.96乘10嘅24次方。換句話嚟講，佢係真係大過3乘10嘅24次方嘅。啱一個先。咁負嗰個咧又要試一試嘞喎。咁啊，你就要將呢個開方3變做負開方3啦。咁啊，條式都係照咁撳嘅啫。OK， 係啦。不過括住負開方3啊，記住負開方3再9啊9次方減1乘7再除翻負開方3再減1。你會計到係1.06乘10嘅24次方嘅，就唔係大過3乘10嘅24次方嘅喎，即係其實佢有機會唔啱嘅喎，睇下邊個情況嘅啫喎，咁就唔係一定啱啦。所以邊個真係一定啱咧？其實得第二個 statement 嘅啫，答案係 boy。